又係我啊，貓釘啊，我哋貓釘又嚟啦，貓貓釘釘釘，貓釘，貓釘嚟啦！你今日講咩啊？我哋今日咧就講啱啱咧喺15分鐘之前咧就收到一個好悲慘嘅信息，就係我哋曾經食過嘅一間 No.1嘅冰室咧就係執咗啦，係啦，咁呢個就我講係少少背景先。係我哋咧就每逢即接近每逢嘅節日咧就會去揾啲香港好懷舊嘅冰室去試嘅。懷舊成點咧，即係可能講緊係七幾年啊、五幾年嗰啲 level 嘅餐廳啦，咁就會去食佢哋嘅西多士同埋熱奶茶作為一個評分嘅準則啦。嗯咁咧就嗰陣時咧，其實點解有呢個 idea 咧？就係因為咧，我哋有一日咧去微軟丁啦，然後咧就去咗華富村，咁咧但係唔知食咩好咧，咁我就無意中咧見到有間冰室，咁開頭其實都唔知佢背景嘅，咁啊但係我哋唔係幾想食連鎖嘢咧，咁就去咗試啦。咁咧食完佢個西多之後咧，覺得真係超好味嘅，其實係，同埋係嗯係真係好有嗰種以前嗰種傳統嗰感覺。咁咧就變相咧，我哋就萌生咗呢一個周街揾懷舊冰室呢一個活動咯。咁就係啦。夾夾埋埋都試咗幾間嘅，不過咧銀都咧，我哋特別情有獨鍾嘅，都係以咁多間嚟講咧，係仲係排喺第一位。咁就突然冇錯，間收到個消息佢執咗笠，好可惜。係啦，冇錯啦。咁啊，所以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圍繞住呢間嘅冰室啦。呢間冰室咧，其實佢個西多，即係我哋用西多士啊、奶茶啊等等呢啲食嘅嘢去做呢個標準啦。咁啊，奶茶係對你嚟講係點啊？奶茶嗰個感覺係印象啊，佢個茶底咧堅好飲嘅，佢濃得嚟咧唔會澀咯。然後佢落嘅奶嘅份量，我覺得啱啱好咯。咁啊，我自己都試過嘅，佢個奶茶都係同阿貓貓所講嘅嘢都係差唔多啦。咁其實佢個奶茶都幾滑嘅，咁亦都個茶底係真係唔錯嘅，即係有啲茶底係做到好淡味，但係佢嗰種味咧就 OK 濃嘅，又真係濃嘅，再加埋啲奶又適中啦，咁啊所以令到好多茶餐廳咧整到咧啲奶，唔係啲奶，啲茶咧望落去夠色，但係飲落去咧原來係水多過茶咁咯，係啦係啦。所以到好難透個樣去分辨到底係咪真係夠味啊定點。但係銀都真係堅好飲。咁呢個就係奶茶啦，奶茶真係好飲嘅。咁啊，除咗奶茶之後咧，我哋都食咗好多唔同嘅嘢啦，例如佢嘅招牌豬扒飯啦。哦，鮮茄雙蛋冇錯啦，冇錯。咩飯我唔記得咗。鮮茄豬扒飯，豬扒飯豬扒啊嘛，係飯，亦都係網佢個汁民一致，真係不得了。係啦，網民一致都係覺得呢一個豬扒飯嘅招牌招牌豬扒飯咧招牌菜係真係招牌菜嚟係。嘅。咁我哋都有試而家講過嘅，到呢度咧，啱啱先諗翻起咧，開波我哋唔係試西多先嘅，係我試咗呢個飯先嘅。我係啦，第一日都冇去食西多，其實之後係啦，食完個飯之後，我第一下已經係哇會出嚟，嗰個茄汁味咧係完完全全我係細個食過嘅味啦，跟住係冇一間可以整翻呢隻味出嚟啦。然後我哋先至開始翻兜呢間餐廳嘅時候，先至開波嗰個西多士嘅。係啦，唔係，我哋係嗰陣先食時第一次過去咗，嗱，我哋第一次咧就食咗呢個鮮茄豬扒飯啦，你啊煮鮮茄豬扒飯係啊加一個奶茶啦，咁我就記得我係係啊，食雪菜肉絲通特乜鬼嘅，就加個火腿奄列嘅，咁啊佢嗯。佢個奄列咧又係正嘅，因為佢窿邊，哦，係啊，記得啊，我完全係啊我中意食過奄列係啦，佢個奄列係窿邊嘅，嗰一下係正到爆廠，真係好正。香到咧不得了。係啦，冇錯啦，即係所以佢個奄列又正啦，奶茶又正啦，仲要佢嘅招牌嘅係啊，豬扒飯都唔差，係啊，仲要佢西多係都係納入招牌嘅喎，我記得。係啦，西多其實仲另外一個感覺就係西多咧，佢平時我哋食開嘅西多咧，其實個邊咧
都唔係脆嘅，其實都係腍腍地嘅，但係佢個邊係好脆，嗯，即係佢係直情真係做到好香口嘅嗰種感覺。如果食開西多就知咧，平時啲西多咧就係呢邊邊全部腍啤啤㗎，佢係唔係尖嘅。佢呢一間嘅西多士咧係真係做到好尖、好脆嘅感覺俾你食嘅，所以你咬落去覺得好正，同埋好似好嗰陣時食嗰次都好腍㗎嘛，我記得係。都好似入口即溶嘅係。感覺嘅，係啦。雖然不過咧就真係遠咗不過啲，咁啊華富村亦都係服侍一班老人村嘅街坊嘅。係咯，做開街坊生意。我哋唔係住嗰邊，亦都唔係嗰邊由細到大，咁就可能對呢間嘢冇乜特別咩好大感覺嘅。不過即係真係用街坊角度嚟睇咧，就超可惜同埋勁唔捨得嘅件事。係啊，咁但係啱啱新聞都有出啦，4個鐘頭前就已經彈咗阿華富村半世紀人都冰室就無聲結業呢一個新聞。都無聲結業，反而就仲慘啲，咁直情係冇先兆咯。就似係真係一啲特殊嘅原因咯，唔關租約，我覺得係唔關租約事。咁當然我哋作為第三者街外人，我哋就唔應該評論啲咩啦。咁但係就無聲結業咗啦，最後就係啦。幾好食嘅餐廳，但係就冇辦法。咁我哋記得我哋嗰陣時去呢間冰室嘅時候，都有唔同嘅觀光客過嚟打卡嘅。我見到有啲外國好似有鬼佬啊，鬼佬嘅，我記得我坐喺我後邊係咯嗰 pair 係唔知隔離喎，就係鬼佬嚟嘅。佢最好嘅就係咧，佢個糖漿係可以成支俾你噶嘛。哎呀，我就係想講都啲糖漿係真係成支隊咕嚕咕嚕咁樣倒落去，哇啊哇咧你到而家都正到一未個點。你到而家都未表演一次咕嚕咕嚕嘅糖漿俾我哋睇喎。我哋係咪要開翻個直播？直播然之後播住你咕咕唔咕係啊唔係，啊！找數片喎呢個要。等等先，聽講你以前都係咕咕咕嘅喎。你咕我咕啊！嗱，以片做證啊！今日做直播做證啊！嗱，你咕我就咕啊，大家一齊咕，好冇？好嗱，我觀眾做證啊！觀眾做證啊！你睇下先，我最多都係攞隻碟嚟嘅啫喎。啊，咁你嗰陣時同我講話，其實你之前係試過咕咕咕啊嘛？喂，講啫，講下唔得嘅，佢都認真講啫，做咩？係喂，咪？我哋做任何嘢都好認真噶喎，你睇下我哋連咁遠嘅地方都踩入嚟食，我哋好認真噶，你諗下每個禮拜日我哋都我每個禮拜日都揾一個冰室喎，我哋都好認真啦，大話我哋食咗都呢個真都嘅，呢個真嘅。都6、7間咯喎，其實係。 6、7差唔多啦，差唔多。係啊，咁啊呢係啊間差唔多嗰陣時嘅呢間咧係排 number 應該唔講，到而家都係 number one，咁但係冇啦，而家呢個 number one 係啊，就執咗啦。係。我哋5月嗰陣時食噶嘛，係啊，好彩我哋都係運動量大人啫，如果我哋係肥到一個點啊，真係。係每個禮拜都啦，西多士喎。不過係雖然啊，2分啫，但係都恐怖。其實都恐怖㗎啦，但係特別係你嗰個豬扒飯，就嗰個其實叫咩汁咧？我想講就係番茄汁，但係又唔係鮮番茄汁。唔係好似叫哦，熒光汁啲嘢嘅 friend 咁上下，好似熒係。光汁有冇聽過我就冇聽過啦。熒但光汁？係但係就好明顯同番茄汁唔同，就係番茄汁真係紅嘅，但係佢唔係紅嘅，佢好似係好淺嘅黃定乜鬼嘢？深嗱，黃根據翻 Google 嘅資料話咧，熒光汁咧就係帶橙紅色，跟住結結地嘅經典番茄汁醬嚟嘅。咁材料咧就有麵撈，即係牛油加麵粉啦，跟住茄汁啦、糖同埋椰汁，所以就其實佢唔係真係由番茄整出嚟咯，佢係一堆嘢撈埋一齊。咁就通常係咯，同埋有茄膏啊、大量糖啦，其實都幾唔健康嘅，但係佢真係好好味。嗯，係啊，咁呢間餐廳就1958年啊嘛，1958年成立，八啊， 58年係係啊，58年，8年，好70幾年，68啦，68歲。啊唔係喎，68年啊，啊68啊，講錯，68年。
68年就哇68年都62、63歲咯講真啦，有啲19幾年唔係1950幾年嗰啲啊，都比唔上呢間。如果喎。係啊，論味道上嗰啲，其實係咯，即係類似九龍區嗰間啦，係嘛？嗰間留翻下次先講咯。係嗰間留翻下不過次先講。我覺得銀都咧有一個特點嘅，我覺得佢唔會趕客走咯。係啱。佢任你坐嘅呢個都唔睬你咁。講下裏邊嘅環境啦，佢裏邊嘅環境咧就係中間咧有張長台嘅，係咪長台？係啊，有次長台，分開3張長台嘅，我記得係。咁就左右兩邊有卡位嚟嘅。咁一入門口咧就其實就係已經係 counter cashier，隔離個鋪佢而家你見到呢個鋪位咧，左手邊咧就係呢個食客食嘢嘅地方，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嚟嘅，係啦，係啊，係啦，咁啊，佢廚房喺 cashier 後邊啊。係 cashier 後邊。咁嗯，就佢就保留住好似以前嗰啲小學咧，咪有啲吊喺個天花嗰啲風扇嘅，就有嗰啲風扇嘅，係啊，係啦，同埋佢個牆身啦，係好似咁多年都冇變過係啦，黃色嘅。係啦，然後個地板啦，好香港嘅街磚地。係啦，同埋有圓台有吧台，咁佢嗰個叫咩調味櫃啊？調味櫃就擺咗喺最入邊啦，鋪頭最入邊。咁就嗯，牆身掛住咗嗰個鐘咧，就以前法郎 salon 嗰隻鐘嚟嘅。哦係咩？我冇留意喎呢個又反而。係啊，以前 salon 嗰隻鐘嚟嘅。咁佢裏邊冇電視嗯，嘅，我記得好似冇電視，係咪有冇？有同埋冇電視？牆身好似冇電視好似嘅，其實冇電視嘅，係冇電視嘅，冇嘅，都冇。就係係啦，牆身好多畫咯，我記得。係啦，咁同埋我哋第一日就入到去嗰陣時咧，我哋第一個 comment 你記唔記得？誒好咩啊？好舊啊！得咩啊？唔記得咗。好我度噏噏我我又好想講噏噏，噏耷兩個字咧，就我知講好衰啲舊。講句，但係咧最正宗最點題嘅就係得呢個字嘅，所以我冇辦法。我咁哋我哋係我哋嘅，評論一間茶餐廳環境 O 唔 OK 係用噏耷呢個字嘅，所以咧其實唔係彈佢嘅，反而係啦。彈。咁你哋有啲咩？有啲因為咩？你哋有舊式嘅茶餐廳係啦，一定要有嘅噏耷。係啊，所以你哋有冇啲咩噏耷嘅噏耷之選咧？又可以喺留言區 comment，咁我哋又走去試。冇噏耷到湯服就嗱，最緊要噏得，但係最緊要噏得，但係唔要街邊檔啊！我唔要食要乾嗱喳麵，淨少少啊！我唔要食嗱喳哇，麵啊！嗱喳麵呢個又留待下次再講。呢個講唔停一定。嗱喳麵嗱喳麵呢個真係經典呢個啫，冇講，真係收唔到聲而家。係唔係你收唔到聲啫？我冇所謂，我嗯，我我最加邊重我最重個收唔到聲？我最重要嘅工作就係撻着你啫嘛。啊，呢段我會 cut 咗佢嘅。冇 cut 啊，冇 cut 啊，有段冇 cut 啊，你千祈唔好 cut 啊！我唔俾你 upload 上去啊！我係剪片嗰個，推得我張。我咪同佢講，點解冇咗嗰段嘅？好重要嘅喎，要觀眾作證嘅喎。嗱，你觀眾作證嗰段，得啦，離晒題喎，我哋 back to 翻 topic 而家咧，就真係歲月不饒人啦。都一定有佢要完嗰一日嘅，不過冇諗過佢咁快啫。我以為佢會 down 聲幾時啦，咁但係都冇啦，都無聲見，都冇嘅，都冇話可唔可惜嘅，都真係時代轉咯，同埋真係頂唔到咁耐。係啊，貴啊貴啊，所有嘢都貴。都唔係嘅，因為嗰度搞緊重建，咁啊，所以其實但係唔知佢會唔會再重生啊嘛？其實好老實講，就係結得業嘅話，都重生機會好難有機會唔知重生。啊，同埋可能佢有一日又會再重生咧。嗱，有啲鋪頭係真係有機會重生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就應該難啲啦。照可能要搬地方市面咯。照市你知道面時嘅冰室變咗啲大嘅公司係啦，照市面點講？嘅冰室，照市面嘅冰室嗰個嘅叫做新奧零食，
即係執得咧都唔會再開翻嘅啦。但係應該就唔會係同一個地方咯，機會即係就算係開得翻，都係可能去啲有可能油尖旺區嗰啲咯，我唔知，因為可能佢哋都係街坊，好難一下子由香港仔要走出去，係走出啊，去油尖旺嗰邊都好難，真係好難，同埋真係太遠，係所以唔知啊，啦，即係佢就算唔開都唔緊要嘅，都即係都係嗰句，總有會消失嗰日嘅，所有嘢都係。係啊，所以咁起碼叫做去過啦，珍惜過先咯。所以要珍惜而家有嘅嘢啦，即係譬如仲有啲咩冰室啊，有好多冰室而家都係好舊嘅，但係就快冇機會食噶啦，就真係要揾緊食先。㗎，都係啊，觀眾可以俾意見嘅，觀眾可以俾意見，睇邊一間好食啊？即係遠嘅冇問題噶，總之係香港範圍嘅就得噶啦，大澳都冇問題啊。啦，講咗咁多先啦，今日係啦，咁啊之後睇下你哋有冇啲咩新嘅冰室啊，新嘅噏得地方啊，記住啊噏得啊噏得，仲要嘢講3次噏得啊，冇噏得嘅地方你唔好打上留言區啊，啊你唔好同我整個大圍大炮啊，咁啊好。拜。好，有人話要準時收工啦，好，準時收工好重要，好啦，拜拜。吓，呢個係你嘅金句嚟噶，知唔知啊？準時收工好重要啊，好啦，係咁先，拜拜。拜拜。